大家好，我係阿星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呢間九龍灣冰室試下呢度啲嘢食啊！我都叫晒啲嘢食，因為佢種類非常多啊，所以我都唔拍佢嘅菜單啊，真係太多啦。我略略嗌咗啲嘢食啦，呢個燒鵝髀好肥美啊，呢個仲係熱辣辣嘅，跟住呢個牛扒沙律。呢個清蒸鱸魚同埋呢個海鮮炒飯啊！即刻試啖炒飯睇下咩料先。都夠和香，感覺好似揚州炒飯，但係佢就用咗海鮮炒，呢個 OK。價錢又好平，都係30幾蚊。最期待嘅燒鵝餅，點啊呢汁？佢唔係話好肥，佢得少少肥膏嘅 ，OK 嘅。好菜啊！哇，真係超級正喎！啲鵝髀麵或者鵝髀飯都係55蚊，平過香港好多。我試埋呢個厚切牛扒沙律，呢度都係30幾蚊。因為味道都唔錯，修身人士可以睇啲牛扒沙律。呢度都好抵食，味道都唔錯。到條鱸魚啊，啱啱清楚。呢個哇，好嫩。因為佢簡單啊，所以咧顯到條魚又幾咁新鮮，非常好味。牛肉都嚟埋啦。呢個炒黃牛肉，哇，好嫩啊！睇先，哇，低能嘅，超級嫩啊！哇，超級好好食呢個，雖然係貴咗少少，50幾蚊，但係超級好食，中品一流呢個。大家得閒都嚟試下，我食嘢先啦。啲嘢都清到七七八八啦，味道非常好嘅，同埋價錢咧都合理。呢個甜品做總結啦，幾得意。佢啲嘢食咧整得好不止，非常啱打卡人士。哇，非常邪惡。哇，你睇下，超級甜。中意食甜品嘅一定要揀呢個，即係超級甜。你飲完啲奶，再慢慢食翻佢出邊個西多士，哇，好正呢個，一定要試。都廿幾蚊啫呢個非常好聽。好，今日就分享嚟到呢度，歡迎大家訂閱我頻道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